歡迎收睇有線新聞，我係麥信賢。行政長官李家超率領政府同工商界高層代表團，一連3日考察大灣區城市。李家超下晝由高鐵西九龍站出發去廣州，同行嘅仲有外交部駐港特派員崔建春、中聯辦副主任尹中華、政務司司長陳國基、經商局局長丘應樺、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曾國衛等。李家超會先出席粵港深化經貿投資合作交流會，代表團之後會考察佛山、東莞同深圳等5個城市，期間出席多場推介會。新上任中聯辦副主任祁彬出席一個論壇嘅時候話：香港同國際經貿規則銜接，對於內地企業拓展國際市場有無可比擬嘅優勢，呼籲大灣區上市公司抓緊機遇。特區政府正大力發展總部經濟，構建高增值供應鏈服務中心，不斷鞏固強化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地位，不斷提高服務中國企業走出去的能力水平。希望大灣區的上市公司積極利用香港優勢，以香港為出海基地，在鞏固歐美市場的同時，攜手拓展東盟、中東、拉美等新興市場，緊緊抓住國家改革發展帶來的歷史性機遇。曾任中國投資有限責任公司副總經理嘅祁彬又話：大灣區5000間上市公司對深化兩地互聯互通有重要作用，期望佢哋用好中央惠港政策，大膽試、大膽闖，並且將大灣區打造成新質生產力發展高地。據了解，政府星期5會率領過百企業代表考察北部都會區發展，之後舉行意向書簽署儀式，邀請企業支持同參與北都發展。徐永希報導。港澳辦主任夏寶龍月初南下，要求本港工商界以實際行動支持港府落實長遠發展。消息話，政府繼率團帶領工商界了解內地片區開發，星期5亦都會舉辦連串活動，進一步爭取商界支持北部都會區發展。財政司司長陳茂波率領中資、外資公司、港企、國企代表實地考察，初步計劃到訪河套區港深創科園，以至洪水橋廈村新發展區。行政長官李家超中午喺政府總部設宴款待企業代表，下晝舉行儀式，俾企業簽署支持同埋參與北都發展意向書。據了解，中聯辦以至內地部門都有代表出席。有投資管理公司樂見消息，認為政府要提供實質優惠先能夠吸引發展商。始終嚟講呢個規模都會比較大，因為咧就話即係你可能裏邊當中佢哋要做埋其他嘅一啲嘅基建設施嘅配套啊，所謂我哋嘅叫做五通一平啦。咁其實喺而家呢個經濟環境或者即係始終呢個樓市嗰個嘅週期底下咧，咁始終可能即係唔係屬於一個最理想嘅時間。咁有機會咧發展商好多時都會考慮到即係自己自身嘅一啲嘅資金嘅情況啦，以至咧嚟緊嗰個發展嗰個年期同埋嗰個即係可能有機會嗰個投資嘅風險。咁如果真係要行呢個片區開發模式，我哋相信政府咧有機會可能需要比較喺個地價上面咧要有多啲嘅少少嘅折讓啦。佢又話政府未公布片區發展條款，現階段難以評估折讓比率吸引力。有線新聞徐永希報導。文藝創意產業發展藍圖最快聽日公布。消息指藍圖希望發揮香港中西文化薈萃優勢，推動文藝產業化發展。藍圖包括4大方向、71項措施，涵蓋發展香港中西文化特色、多元化同國際化文藝產業，促進中外文化交流，完善產業生態。消息話，藍圖具體措施冇針對個別界別，當局會按需要向業界提供資助，放寬法規，協助市場准入等支援，亦都會保持多元發展原則，希望8大文化產業界別互相支持，發揮協同效應。目標係2034年文化創意產業增加值達到2000億，就業人數達到264000人。
下星期六起，本港多個景點會舉辦 PandaGo 香港遊活動，展出2500隻大熊貓雕塑。活動獲文旅局同旅發局支持，8款造型、2500隻大熊貓雕塑，下星期六起一連3個週末同聖誕節，先後喺星光大道、昂坪360、海洋公園同中山公園展出。主辦方亦都設計咗6款香港專屬角色，將會一並登場。天文台話，一道冷鋒會喺今晚午夜前後橫過廣東沿岸，星期四、5會下跌至大約15度，日夜溫差較大。長者安居協會提醒長者保暖同埋注意安全。莊靜之報導。遲嚟嘅冬天，呢個星期氣溫終於下降。星期四市區最低大約15度，一道冷鋒午夜前後橫過廣東沿岸，隨後仲有強烈東北季候風抵達，北風增強，早晚氣溫相當清涼。由於涼空氣嘅先頭部隊會到達沿岸地區啦嚇，咁所以咧氣溫咧係會首先降到去18度左右。咁而聽日咧收太陽之後，夜晚黑咧就氣溫咧又會繼續下降啦，去到星期三朝頭早咧就大約16度到。咁而受到東北季候風嘅補充持續影響嘅話咧，咁咧就星期四同埋星期五朝頭早咧就會市區氣溫咧會下降到去15度左右。咁而新界咧係會低2-3度嘅。隨住氣溫下降，長者衣着臃腫，可增加跌倒風險。長者安居協會就提醒佢哋可以選擇保暖而輕嘅衣物，以及避免做危險嘅動作。如果佢係做某一啲危險動作咧，其實係會令到佢哋嘅跌倒機會咧係增加1.7倍。咁咩叫危險動作咧？就包括譬如佢要企高攞嘢啊，或者攞重嘢啊，失平衡啊，或者佢心急要行快啲啊，跑啊咁。對佢哋嚟講喺冬季咧都係危險動作嚟嘅。隨住冬季嚟到，流感嘅風險會加大。協會提醒長者要盡快接種疫苗，外出嘅時候可以佩戴口罩。有線新聞莊靜之報導。內地迎嚟下半年首輪寒潮，啟動暴雪4級應急響應。預計未來幾日，中東部大部分地區將會下降6至10度，華北、內蒙古降溫10度以上。北京、天津等地朝早出現雨雪天氣，導致交通受阻。氣溫驟降之下，市民紛紛戴上帽同頸巾保暖。延慶、門頭溝就出現明顯降雪。河北張家口多處亦都被雪覆蓋。至於山西、甘肅等地喺暴雪影響之下，多條高速公路實施臨時管控，進行除雪工作。中央氣象台發布暴雪黃色預警、寒潮黃色預警同大風藍色預警，預料內蒙古、黑龍江部分地區將會有特大暴雪。美國東岸同西岸持續受到惡劣天氣影響，加州嘅大氣河流氣流引發多地水浸，至少2死。惡劣天氣可能影響東岸同中西部民眾今個星期感恩節假期出遊。彭天晴報導。喺東岸賓夕法尼亞州東北部拉克曼納縣入冬之後第一次落雪，有人喺鄧莫爾鎮量度積雪厚度，大約有40厘米厚。工程車要出動鏟雪，交通受阻。I've been in a couple worse blizzards, but this seems to be like right up there. It's pretty bad. Oh, it's been hectic. We were stuck in the snow for a couple hours, and then stuck here for a couple hours, and we can't even leave until we get the okay to leave yet. We're like pretty much on standby. 賓夕法尼亞州受低氣壓影響，已經連續3日落雪，10個縣仍然有3萬幾戶停電。氣象部門預測，未來1星期東北部多個州同埋中西部都會落大雪，民眾將會迎接白色感恩節，會影響交通同埋民眾出行。受大氣河流嘅潮濕氣流影響嘅加州，多處仍然有水浸同埋山泥傾瀉。喺北部索諾馬縣，救援人員繼續搜殺被困者。一個60歲男人試圖揸車穿過水深近2米嘅道路，最終被困洪水入面身亡。警方有接報有人喺聖羅莎一條小溪附近遠足，意外身亡。
重災區之一嘅聖羅莎3日累計雨量超過300毫米，預測暴風雨過後，加州將會有暴雪來襲，陣風達到每小時88公里，累計積雪量可以高達1.2米。有線新聞彭天晴報導。返嚟新聞時間，黎智英涉嫌串謀勾結外國勢力案，佢繼續就《蘋果日報》英文版運作作供。佢話集中報導中國嘅負面新聞，只係要具批判。又話爭取外國政要支持，對佢哋嚟講係救贖。郭婷晶報導。黎智英繼續作供，解釋蘋果英文版點解唔需要向外國讀者平衡報導唔同陣營嘅觀點。佢話蘋果英文版每日刊載十分有限，只係得20篇左右，要揀重點或者佢哋想報符合蘋果理念嘅新聞。相信報導中國嘅負面新聞可以打破當時英文報章壟斷睇唔到中國負面新聞嘅問題。又話覺得除咗體育版之外，報章好少有正面消息，通常有壞消息就係好新聞。佢同意黃瑩嘅睇法就係蘋果嘅睇法，但唔同意咁做係反中國、反政府，只係對中國同特區更具批判。佢話蘋果一直報導真相，即使會煽動仇恨政府，只要係真相，佢哋就會報。佢唔知道咁做係會犯法，如果知道就唔會做。法官李運騰質疑黎智英講過唔需要平衡報導。黎智英話平衡報導唔等於有可信度，只有真相先至可信。李運騰反問係咪代表讀者只係依賴壞新聞，唔使睇好消息？黎智英話唔等於唔係真相。對於壹傳媒行政總裁張劍虹公稱黎智英嘅編採指示係逆權、抗爭、制裁，希望外國對中國採取敵對行動。黎智英反駁係張劍虹虛構，佢印象中冇呢一番對話，亦都冇理由咁講。就算有，佢只係想美國做啲嘢，停止國安法實施，一定唔會講明係要制裁或者敵對。敵對亦都唔係佢常用嘅字眼。有線新聞郭婷晶報道。房委會嘅屋邨管理扣分制加強措施，下星期日起實施。新增嘅3項不當行為，包括餵飼野鴿或其他野生動物，喺窗、露台或者樓宇外牆放置有高處掉落風險嘅物品，都會被扣7分。抗拒或者阻礙房委會或授權人士執行職務，扣15分。部分不當行為嘅適用範圍會擴大。例如抽氣扇滴油修訂為抽氣扇或抽油煙機管道等滴油等。房委會發言人話會加強宣傳新扣分制，呼籲居民保持環境衛生。解放軍2艘戰艦結束訪港行程，離開香港。海南艦離港之前停泊喺西環招商局碼頭，有市民嚟做最後道別，影相留念。下晝大約3點半，海南艦離開碼頭，官兵揮手致意。佢哋經南丫島、鴨脷洲之間嘅東博寮海峽離開。先行嘅長沙艦2艘消防輪喺前方開路，並且以水門禮歡送。沿途亦都有直升機同4艘水警截擊艇護航。政府近年着力開拓中東市場，我哋1連5日探討港商喺當地點樣揾商機。今日先講下中東多國都制定多個長遠規劃，希望經濟多元發展。利雅德商會就話有優惠政策吸引投資者去到當地發展。黃建津喺阿聯酋迪拜報導。中東近年成為投資嘅熱門地區，大小商家都希望分一杯羹。港交所計劃出年喺利雅德開設辦事處。呢個酒店集團睇準區內對於奢華酒店嘅需求，出年同埋2027年都有新項目開業。呢個服裝品牌早喺1993年已經喺迪拜開設第一間專賣店。為咗改善營商環境，沙特投資部修訂投資法，出年2月生效，加強本地同外資嘅平等待遇，加強投資者權益，同埋多元投資爭議解決方法等等。To explore the Kingdom of Saudi Arabia, to see the potential to conduct or to start a new factories, a new business
because what is the government of Saudi Arabia presenting to those who are really wish to come to the kingdom? It's really presenting to them a packages of privileges to be as an investor under the soil of Saudi Arabia. 中東區內多個國家都有制定長遠嘅願景計劃，包括沙特2030年願景同埋阿聯酋2031年願景，逐步減少石油產業嘅依賴，並且係增強拓展其他嘅戰略產業。好啦，上車啊！嗰時 City Bank 係非常有機會嘅一個地方，但係。喺中東經商幾十年嘅沈運龍指出，沙特社會開放度同埋吸引力不斷提升。佢創辦嘅商會近期亦都係率團到中東商務對接，尋找商機。即係有多少似中國20-30年前咧開放咧，就乜都想要。個分別咧就係當時中國係好想要，但係冇錢；沙特阿拉伯咧就乜都想要，但係有錢。咁所以咧就即係個商機咧就比較大嘅，咁即係佢如果能夠喺扎根喺即係沙特阿拉伯咧，我相信一定會好大作為。貿發局相信香港嘅金融科技發展具有優勢，當地對於相關嘅人才有明顯嘅需求。初創企業嘅合作空間係會比較大嘅，佢哋其實喺金融發展方面咧都好需要香港嘅人才啦，同埋一啲嘅服務嘅方案咧去到當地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嗰個發展會有一個幾樂觀嘅空間嘅。喺2023年，中東係香港第9大嘅貿易夥伴，舊年兩地貿易總額267億美元，佔香港貿易總額2.4%，按年嘅增幅達到14.6%。有線新聞黃建津喺阿聯酋迪拜報導。恒生指數3連跌，見2個月低位，進一步逼近19000點。大市先升後跌，恒指曾經跌至19100點邊緣，收市報19150點，跌78點。收市後嘅 MSCI 指數成分股換碼生效，成交增至1800幾億。新經濟股個別發展，本週公布業績嘅美團一度跌半成，收市跌3%。阿里扭轉7連跌，升超過1%。將會成為藍籌新貴嘅快手同新東方升大約4%。將會被剔除藍籌行列嘅新世界受壓，係表現第2差嘅藍籌。另外，瑞銀預期出年中美角力可能升級。內地同本港經濟增長放慢，加上目前港股風險日價較高，恒指出年年底目標係2萬點，潛在升幅唔夠半成。評級機構標普下調中國未來2年經濟增長預測。標普指出，特朗普當選總統，美國政府加徵關稅可能性上升，特別係針對中國。就算中央出台政策支持經濟，但係預計受到美國關稅政策影響，將中國出年經濟增長預測由9月嘅時候嘅4.3%調低至4.1%。2026年增長預測下調0.7個百分點至3.8%。標普亦都認為美國貿易政策變化同環球需求放緩，將會對亞太地區經濟增長帶嚟挑戰。但係相信較低嘅利率水平同埋適度通脹可以舒緩對消費需求嘅影響。蘋果公司行政總裁庫克指出，冇中國合作夥伴就冇今日嘅成就。I'm thrilled to be here, and I'm so proud that Apple has an exhibit here with our partners. Oh, I value them very highly. We could not do what we do without them. 央視旗下玉淵談天報導，庫克今年內第3度訪華，首次現身喺北京舉行嘅第2屆中國國際供應鏈促進博覽會。蘋果喺展覽牌上顯示，200間主要供應商中，超過80%喺中國生產。喺3月，庫克訪問上海期間，會見主要供應商。10月嘅時候就同中國工業部門領導人會面。
內地近年野豬數量泛濫，唔單止有農田受損，更加造成人命傷亡。各地紛紛組織捕獵隊狩獵野豬。由邢振宇講下。根據國家林草局統計，全國野豬數量已經超過200萬頭，自害省份達到26個。每逢秋季，大量野豬落山覓食，侵害農田，都令到唔少村民叫苦連天。看，前天晚上是昨天晚上都在這裡這一帶活動。你看，這是新鮮的，昨天的，吃一半剩一半。除咗啃食農作物，野豬更加會闖入民居同公共設施，甚至引發事故，造成人命傷亡。喺上個月27號，有野豬闖入南京南站，同高鐵列車相撞。隨車裏機械師落車處置嘅時候，慘遭另一列列車撞死。為咗減少野豬嘅數量，多地組織捕獵隊上山狩獵野豬，但係過程困難重重。例如湖北十堰市安陽鎮近日出動20幾名獵人、70幾隻獵狗，甚至帶同2部紅外線無人機，依然未能夠捕殺野豬。要完成740頭，看樣子這個計劃完成不了，靠人、靠狗、靠獵刀是作用非常小。專家話用槍狩獵野豬嘅效果比較好，但係亦都有局限。而在有一些試點區域，就是野豬致害綜合防控試點區域，還嘗試了槍獵的辦法。這個方法呢，效率比較高，效果也比較好。這些措施使野豬致害呢有所減少，但問題就是說，不是每一個地方都具備槍獵的條件。專家強調要根據當地實際情況，採取針對性嘅捕獵方法，減少野豬嘅危害。有線新聞，邢振宇報導。